好啦，各位觀眾或者聽眾啦，咁你而家收聽同埋收睇緊呢個澳洲 4EB 電台嘅流年電影推介，咁啊，你哋如果睇緊嘅話呢，就見到啦，我身邊有兩位哇，好後生嘅靚仔喺度啊，咁啊，我諗今次都係我訪問咁多位導演入邊，你哋兩位係最年輕嘅，咁亦都係今次咧帶嚟喺澳洲，我哋有一套幾有話題性嘅電影，咁啊，終於係之前其實喺我哋澳洲啲 chat group 入邊咧都有好多觀眾都話好想睇你哋呢套電影《不赦之罪》嘅。咁我首先介紹我哋兩位導演啦。首先啊，編劇兼導演，咁我哋有譚善陽 Antonio，Hello 你好好，大家好，各位觀，Hello。眾。咁啊，聯合導演我哋有啊，即係其實呢套有兩位導演啦。咁另外就有林善啊，你好，你好，Hello，係啦，澳洲嘅觀咁啊，眾你哋好。係啊，林善啊，我哋曾經都可能喺呢個熒幕上見過你出現過。哦，係。係好啊！今日咧就主力咧就講你哋呢套將會喺澳洲上映嘅《不赦之罪》啦。嗱，首先頭先我都講啦，兩位真係好年輕。咁我睇翻有啲資料咧，都知道其實呢一套電影都係你哋第一套嘅長片啦。第一套長片就嚟一套咁沉重嘅故事啦。咁我都知呢套係其實係Antonio 譚善陽佢一個喺演藝入邊畢業嘅作品。不如你講下點解你當其時年紀少少點會諗到一個咁沉重嘅故事啦？又點解會諗到用咗呢個畢業作品而家拍成一部真正嘅長片呢？首先，點解會將劇本變成電影作品咧？係完全真係巧合同埋天跌落嚟嘅。咁啊，當時寫完呢個故仔，咁就我個老師叫陳詠新導演啦。咁佢就話：喂，呢個劇本好似有啲 potential 喎，不如攞去投稿。咁啊，我就孖埋阿林善，咁就因為阿林善我師兄嚟嘅，咁我就話：喂，一齊參加個比賽，叫做總會拍電影。咁係啊，古天樂先生搞嘅。咁總會拍電影係嗰陣喺疫情嘅期間，而家講緊2020年嘅嗰段時間啦。疫情期間咧，就顧生就搞咗一個比賽，就係想俾啲年青嘅導演同埋喺疫情下受影響嘅人咧都可以開到工。咁係一個幾好，係一個好好嘅 project 嚟嘅。咁我哋就竟然贏咗呢個比賽，跟住就有一筆錢，同埋就可以即係開綠燈俾我哋去拍呢套戲。咁我完全估唔到啊！我本身寫呢個劇本係畢業功課咧，諗住交完份功課就完㗎啦。咁所以你話係咪好有預計咁樣話要將呢個劇本變成人生第一套長片咧？係完全冇嘅。咁真係天跌落嚟啦。至於點解會諗呢個 project 咧？其實都同我成長好大關係嘅。我3歲開始就返教會，咁我就一路都覺得好多嘅宗教嘅問題啊、信仰嘅反思啊，都係我好想探討嘅嘢。偏偏香港電影似乎少啲宗教嘅題材，咁啊我就成日都好想試下啦，不如即係好少人做咪，不如試下做啦。咁啊原來真係好難嘅，所以先咁少人做。咁但係就好在一路以嚟阿 Sunny 啦，同埋阿林善啦，仲有 Jacqueline 啦，就一直陪住我去改劇本，去跟住仲有 Jacqueline 即係監製我哋。我哋監製 Jacqueline，跟係。住仲有我哋當時又問好多嘅牧師嘅意見，尤其是係最後借咗教會俾我哋嘅沙田浸信會嘅蘇牧師，咁就最後就將呢個寬恕嘅題材就變成一個電影嘅 project 咁樣。嗯，咁啊，不如問下林善啦。當日咧，譚善陽俾呢個嘅劇本，叫你幫佢一齊做呢個導演。你睇咗個故事，你自己嘅感覺係點樣樣啊？嗰陣我覺得係好神奇，因為其實我同佢本身即係叫做識啦，但係都唔熟嘅。其實即係可能有時學校見到或者睇戲會見到。咁我冇諗到我會睇到呢個劇本個題材，其實同我之前可能拍過嘅一啲短片有興趣去拍嘅 drama 其實好相近啊！即係因為我本身我爸爸係牧師啦，咁我返教會由細都係。其實都係由細翻到大，但係咁又離開咗一段長嘅時間。咁其實一路都對於信仰同人性之間嘅掙扎嘅題材係特別感興趣。咁但係當陣時我自己又未寫得，即係未寫過一個長篇嘅劇本啦，亦都冇諗住如果寫電影嘅話，會用呢樣嘢做題材，因為嗰陣時個直覺都覺得其實呢樣嘢個商業性好低啊。咁覺得應該就算我寫咗都未必會
即係未必會揾到資金去開拍。咁但係嗰陣時候就睇到《不赦之罪》呢個劇本，咁佢本身個戲劇嘅張力都好大，即係本身純粹係一個 drama 嘅角度，我覺得都好吸引到我睇落去。咁同時間又佢喺個主題上又牽涉到一個好有興趣嘅題材，咁所以我就其實冇猶豫太耐就決定咗可以一齊參與咁樣。嗯，嗱，我知好似兩位都係基督徒啦，咁其實呢套戲其實亦都唔係一套福音電影，咁但係入邊探討嘅嘢就牽涉到好多關於宗教嘢。其實拍攝嘅時候，其實有冇諗過可能會觸碰到某啲人嘅底線啊，或者有啲題材可能比較敏感啊，會唔會都擔心？嗱，你都話呢係呢套都係有少少商業，而家有商業成分啦，會唔會擔心個票房咧？首先，我覺得係神奇嘅呢件事，就係我自己覺得，因為我係信徒啦，咁我就覺得咧，我寫呢個題材咧，我冇 offend 到我自己，咁應該係 OK 嘅。咁所以我一開始就夠薑寫呢樣嘢，去到後來咧，好多人就問我：你驚唔驚得罪人啊？咁樣我就先至開始，咦，原來會㗎。咁啊，咁我就攞呢個劇本就俾阿蘇牧師提，即係啱啱提到沙田浸信會嘅牧師。咁同埋當時咧，其實係點解會揾佢咧？係想借佢教會嘅場景，咁最後就成功借到啦。咁但係好記得嗰個場合就係咧，我哋嘅製片就好驚咁樣咧，去揾阿牧師就話其實咧呢個劇本咧就係講咁樣嘅，咁但係咧我哋冇影射㗎，冇點樣㗎。咁蘇牧師就好好，咁佢就同我講話，佢睇到呢個劇本咧，其實佢係講緊牧師都只係一個人，但係偏偏咧好多牧師或者好多人都當咗牧師係神，咁先至有咁多嘅悲劇發生。咁佢覺得呢個message 對於基督徒嚟講都係一個好正面嘅信息，咁係應該要支持添。咁佢咁講完咧，就俾咗個好強嘅強心針我哋，就覺得咁即係即係應該唔會得罪信徒嘅，即係我哋 open mind 啲去睇呢件事咧。其實對我嚟講啦，即係我自己寫嘅時候都對信仰有好大嘅反思。咁希望信徒睇到都會咯。嗯。阿林道，你驚唔驚票房嘅問題啊？票房講翻個爭議嗰個問題先，你講翻爭議先。爭議個問題，我自己本就從來都唔係太驚，即係喺呢個不赦之罪呢度。咁因為我覺得有個爭議出嚟，其實對於個戲嘅討論啊，或者有多啲人關注，其實係好事嘅。即係我正面去睇呢樣嘢。咁當然唔會希望個戲10個人睇有10個人鬧啦。但係即係有一定程度嘅爭議性，即係有人覺得好，有人覺得唔好，或者有人覺得哇，點解你會咁樣拍嘅？我覺得有呢啲討論其實係好事嚟。至於你話個票房嘅話，其實拍嗰陣一定拍嗰陣冇諗呢樣嘢㗎啦。其實係到我諗到係就嚟上映，或者真係喺度每一日即係上映期間去做緊唔同嘅宣傳嘅時候，嗰樣嘢就會緊張啲啦。即係都會留意下嘅，因為始終我哋當陣時即係喺上映階段都會諗唔同嘅方法去點樣令到有更多人去入場睇，同埋因為其實香港即係我唔知其他地方係咪類似情況啦，即係其實可能頭幾日嗰個戲院個入座率其實好影響之後，仲會唔會啲人仲有得喺戲院睇到呢部戲？因為可能如果其實頭幾日可能唔係咁多人睇嘅，其實個場次其實可以 cut 得好快。咁可能 cut 到可能得晏晝啊，或者天地場咁樣，其實對於一般返工嘅人，其實佢要就算有興趣睇，其實都唔係咁容易揾到嗰個 time slot 去睇。咁所以到上映嘅期間，我哋就會比較緊張呢樣嘢。係。而家我哋唔緊張啦，我哋對澳洲嘅觀眾係有信心，係啊。因為呢套係一個好反思好多即係好多嘢 depth 嘅一套電影啦。咁希望澳洲觀眾多啲拉啲朋友一齊入場。嗯，嗯。因為其實我自己都睇咗啲 trailer 咧，我都覺得哇，入邊淨係睇到阿秋生哥嗰啲嘅表情啊，同埋都大約知道個故事發生啲咩，我覺得哇，呢個真係呢個題材真係大家都好多時都會反思，究竟係咪真係要做一個聖人啦，定係做翻一個普通人咁樣樣？嗱，我想問下阿譚善陽，你呢個係話你係嗰個畢業作品啦。咁其實而家 outcome 個 product 出嚟，呢套電影出嚟，同你最初俾阿新你睇嘅時候有幾大分別咧？好大分別啊！我前後，但係我有啲年少衝動嘅，但係我改咗廿幾稿嘅。即係啊我有時咧一諗唔順咧，就掉咗佢重新再寫過，咁啊啊所以先至出咗廿幾稿。正常唔使寫廿幾稿咁多嘅。咁所以都幾唔同啊！我最初咧，
我個人又再憤怒啲，咁我寫嗰啲角色咧又再刻薄啲。咁有一個 version 咧係可能都好睇嘅，其實都我唔知啊。第二個平行宇宙可能有人拍咗啦，就係、最初個 version 係阿樂係講晒粗口嘅，跟住係黑社會啊，跟住有紋身啊，跟住阿牧師咧就係有出軌啊，有啲有路啊，一個好瘋狂嘅 version。後來咧我就覺得，喂，等先，我要俾翻即係人翻啲先，即係一個真實嘅牧師係點樣嘅？一個出嚟想悔改嘅罪犯又點樣嘅？咁跟住就係咯，開始改下改下咧，個人咧又冇以前咁多憤怒咧，跟住就其實呢個牧師唔應該，我唔應該當佢係一個負面人物咁寫嘅，即係佢係一個受害者爸爸，又係一個想救贖世人嘅一個牧師，係唔係應該值得去同理呢個人咩？咁於是就寫到阿牧師越嚟越似個人啊。咁由阿樂我又覺得如果呢個僆仔去個 backstory 係多啲苦衷嘅，係多啲唔同嘅面貌咁睇一個強姦犯，會唔會我冇咁 typical 就係一個強姦犯應該係咁樣嘅，係十惡不赦嘅？會唔會係有一種如果我寫一個強姦犯寫到佢係人畜無害，係有啲可憐佢添，咁又會唔會唔同啲咧？咁所以就我諗係呢個程度上就好唔同啦。咁最後當然出到嚟有秋生哥嘅同埋阿蘇華嘅演出，同埋阿 George 嘅演出，咁又完全係將個劇本再提升多好多啦。嗯，好啦，林善啊，我想問下咧，嗱，佢就 sell 你同佢一齊拍啦，佢好冇係咪一個好嘅拍檔嚟㗎？拍攝嘅時候，你哋兩個有冇好多嘅 discussions 啊？我哋叫 discussion 啦，唔好話拗撬啦，或者你都會有好多意見，都會俾翻佢咁樣嘅。都係好嘅，咁因為好重要一咩樣嘢就係個都好啊，呢個好多人驚嘅呢個都係好講嘅。佢都擺翻個咁頭盔先啊！都好嘅。唔係，因為其實始終件事本身佢係源自於佢自己即係獨立去創作一個劇本，咁同埋一個由開始傾到真係拍，其實個時間好長。我哋由開始報個比賽到正式開拍，其實都中間都有兩三年嘅，即係我哋由最初未有演員，我哋其實可能都抽咗比較長時間，我同佢兩個傾啦，跟住有時候會同新意同埋監製一齊去傾啦，到唔同嘅演員去 involve 再去討論嘅時候，其實個時間咁長，其實佢會好願意去嘗試唔同嘅 version 或者發展嘅可能性啦，即係可能有時我講咗一個版本，可能同佢傾完，佢又會寫出嚟，咁大家有一個好 concrete 嘅嘢睇到，咁樣有啲咩 work，有啲咩唔 work，咁就個 flexibility 好大嘅，因為曾經我哋因為喺個製作嘅期間都係處於一個疫情都唔知幾時完嘅情況，咁都又寫過一啲版本係將嗰個疫情嗰樣嘢又擺咗喺個故事裡面，係啊，咁跟住之後咁後尾到因為時間又拖咗耐啲，跟住疫情又冇咗咯喎，跟住之後又要再去改翻拎走呢樣嘢，又或者係演員有啲意見擺落去，又可能攝影又有啲意見擺落去，咁佢好似海綿咁樣可以吸納到唔同嘅人嘅意見，去再從佢個角度去寫一個新嘅版本。咁呢個過程其實係好多溝通同埋好多佢會好願意去改咯。咁我覺得咁呢個係喺個合作上好重要。嗯，好啦，咁啊講完你哋兩個啦，咁啊不如講下演員啦。嗱，第一套嘅長片，一套咁沉重嘅故事，你哋都好夠膽揾個兩個香港公認係好戲之人，咁有秋生哥，有蘇浩華，跟住仲揾咗個比較新啲，揾阿 George 去做其中一個角色。我想問呢三個主要嘅角色咧，其實係你哋去揾啦，定係點樣邀請到佢哋幫你手嘅咧？其實咁一定係我哋唔會有秋生蘇華嘅私人聯絡電話啦。咁有 啊，IG 噶嘛而家？有 IG，如果佢都覆我都真係幾神奇嘅。嗰陣都好靠係靠總會拍電影嗰邊嘅人幫我哋聯絡。咁但係神奇嘅係咧，我一開始寫劇本嘅時候咧，咁我就已經諗住秋生嚟寫嘅。咁但係冇，即係寫嘅時候冇諗過會拍戲噶嘛。但我就純粹就諗住如果真係秋生做，佢會點樣講咧？咁就幫我容易啲有個想像力去完成嗰個劇本。咁到真係傾埋就話，喂，如果真係揾秋生嚟做好唔好？咁又話我哋嘅監製 Jackie 就帶埋我哋就去見一次嘅秋生。咁嗰次咧，
最神奇係咧，阿秋生話佢咁啱睇完成本聖經，即係唔關我哋套戲事嘅，佢自己睇完成本聖經，跟住咧又見到我哋遞咗一份關於牧師嘅劇本，咁就話仲唔係神嘅旨意，咁樣講笑，但係咧佢就對呢件事好有興趣，咁於是就見咗我哋一次就應承咗啦。咁另外蘇華係林善嗰陣拍正義迴廊嗰陣，咁係佢因為我哋林善就見過佢嗰個演出啦。咁我哋覺得咧，我哋要揾一個可以咧撳住阿牧師嚟鬧嘅女人咧，係唔係好多人數嘅啫應該。咁蘇華係其中一個咁有氣場嘅一個人。咁而我哋同佢相處咧，又覺得咦〜佢做一個即係喪女嘅媽媽嘅柔情嘅一面又會完全地做到喎。咁呢個咁好嘅演員，我就覺得就或者一定要 mark 定呢兩個啦。咁你話係咪話要揾影帝影后係咪好大膽咧？我覺得其實係唔大膽嘅。佢哋幫助我哋好多啊，即係佢哋先係大膽嗰個。佢哋肯拍兩個新導演嘅戲。George 係嗰陣阿林前講啊 George。哦，George 其實都係 casting 揾翻嚟嘅我哋，因為最初其實阿樂嗰個角色，因為佢嗰個年齡嘅設定都比較細個啦，同埋嗰個細年齡呢樣嘢其實又對個角色好關鍵啦，即係因為係講緊佢係一個未成年嘅時候犯嘅呢件事，咁所以我哋嗰陣都開放個可能性，有見過素人嘅演員啦，有見過一啲可能啱啱讀緊戲劇學院或者啱啱畢業嘅年青啲嘅演員啦，咁我哋見咗好多唔同嘅人，咁。但甚至係到林善本人都係想自己哦係啊，參與。我自己本人都想演嘅，咁但係係咁但係到後來就嚟開拍嘅時候，好似都未揾到好合適嘅演員。咁嗰陣時其實阿 George 係一路我哋都冇特別諗起佢嘅，但係去到後期嘅階段啊，Anton 就醒起話，我哋都可以試下見阿 George，因為嗰陣阿 George 其實喺香港演咗一個電視劇都比較多討論嘅。咁最初可能冇考慮過佢，因為佢本身作為佢個團體，即係 Pixel 入面個一啲可能舞台演出啊，或者一啲形象上嘅相，未必好令我哋即刻去 associate 到佢可以做阿樂呢個角色啦。但係咁其實佢個年紀或者佢有一啲嘅做學生嘅時候嘅造型又好似又 OK 喎，咁所以我哋就約咗佢嚟見咁。就發現其實佢嘅眼神或者有嗰啲內斂嘅特質，其實本身佢未係試戲之前，其實已經都好同呢個角色嘅一啲氣場其實都相近。咁到佢去真係去攞住一個即係實際嘅劇本去試嘅時候，咁我哋又覺得佢係好有感染力啦，同埋都好做到嗰個角色嗰個感覺。咁所以後尾我哋喺最後階段 cast 咗。即係 final round 嘅時候，同阿 George 都 cast 過兩三次嘅，之後就覺得其實應該係佢係最合適嘅人，咁就揀咗佢咯。嗯，我都覺得佢好犀利啊，George，佢真係放低咗佢本身一個男團嘅偶包咧，去做呢一套戲，又要講佢有性侵啦，仲要有一個好討論度嘅鏡頭出現咗啦。嗯。其實你覺得佢有冇包袱咧？拍攝嘅時候，拍嗰陣真係冇乜喎。我唔係，我覺得佢係慢慢越嚟越搣走多啲嘅，即係嗯佢由 casting 去到拍頭一兩日，去到後嚟慢慢地佢越嚟越放同埋知道自己嗰個定位。咁我睇即係雖然得14日啫，但係即係睇住佢嗰個進步好勁。嗯。好啦，咁我講多個場口啦，雖然有少少劇透，咁但係其實你哋 係 trailer 度都有嘅。咁就我覺得有一個就係佢哋秋生哥同埋蘇玉華喺架車度兩個嗌交，係好有壓迫感喎。嗰段戲難唔難拍咧？會唔會都要佢哋個醖釀嘅情緒都要相當多嘅時間咧？嗰場戲咧最好特別係咧，我本身以為好難拍。咁我同阿林善都知有即係每套戲都會有幾場先係會特別緊張噶啦。呢個係其中一場，就哇呢兩個即係要同台咁樣去鬧交。點知一擺個機，我哋已經諗定晒 A、B、C、D plan 咁樣噶啦。一擺個機就影佢兩個個頭，跟住佢哋就開始嚟，跟住就差唔多第一 take 已經接近完美啦。咁係可能唔記得，好似係漏咗一句對白定係點樣，又再 take 咧。我哋最後就係用咗第一二個 take 咁樣就拍完咗呢場咁嘅戲。咁而佢哋，我諗就係嗰個即係我哋嘅壓力就係因為佢哋係影帝影后級啦。但係同樣咧，佢哋係我哋嘅好大嘅幫助，
就係因為佢哋咁犀利咧，佢哋基本上一兩剔就係完美地呈現到呢件事，咁係佢令到我哋個工作係好輕鬆咯。係拍呢場戲，因為其實而家我哋觀眾睇到主要就係嗰個正面見到佢兩個頭嘅一個比較長時間嘅長鏡頭啦。其實拍嗰陣可能都有多少少唔同嘅角度係貨後備或者貨剪接嘅時候用嘅，即係我哋剪嗰陣都嘗試過唔同嘅剪法。咁有諗過係咪一個長鏡頭定係會分散啲嘅鏡頭咧？但係咁到最後都係覺得其實而家咁嘅處理，用嗰個長鏡頭去睇佢哋兩個好即時或者比較多互動嘅交流，其實個力量更加大，所以都好重要就係佢哋嗰個表演嘅張力同埋嗰個可以成場戲咁樣做一次俾我哋去用一個咁嘅鏡頭去呈現。咁所以嗰個鏡頭我哋都用咗喺 trailer 最開頭，因為覺得都係好吸引到人哋去睇。嗯，好啦，咁我就講咗我自己最有感覺同埋覺得哇最正嗰一個鏡頭啦。兩位導演啊，你哋各自覺得邊一個部分或者邊一場戲係你哋自己最深刻印象，或者自己覺得好正咁樣啊？自己讚自己有啲尷尬喎，最有感覺啦，或者最你覺得謙哇真係虛底嘅我哋。最困難又拍攝得好啦，應該咁講，終啊，最於完成。困難最困難好啊，最困難嗰陣我自己覺得喺唔劇透嘅情況，我就講有一場係上山孭十字架上山嘅一場戲。咁我諗可能啲人見到個 poster 都見到嗰場。咁嗰場嘅困難就係因為咧，首先本身喺劇本咧，佢哋唔係上山嘅。我本身就保守啲咧，就寫咗喺教會裏邊就有個孭十字架嘅儀式，因為呢個係實際上好多教會都會做嘅一個苦行嘅路嚟嘅。咁就會由一個信徒去扮演耶穌啦，咁由牧師或者嗰啲神職人員就扮演當年嗰啲羅馬兵丁去虐待耶穌。咁我就諗到呢一場如果就係阿牧師佢對呢個僆仔又愛又恨，即係佢又想幫佢，又想整蠱佢，咁用呢個儀式去做就最啱啦。咁秋生見到咧就覺得哇，直頭係掂啊！更加咧就要將佢升華就係咧擺佢喺飛鵝山。咁大家都見到個場面就係飛鵝山啊，我冇記錯。飛鵝山。係啦，咁然後喺嗰場咧，佢就要阿 George 咧，不如就赤腳。阿 George 自己提議赤腳，咁咧就要行到哇，又要損晒啊，又好辛苦啊。咁咧越折磨得越甘咧，觀眾就越同情。咁我哋就好短時間要改劇本，同埋咧要諗啲即係可能隔2日就要去拍呢場戲啦。咁所以就覺得都幾刺激嘅呢件事。咁我多謝我哋啲副導演組同埋攝影師嗰啲好快嘅調動啦。咁同埋上山拍攝咧嗰陣1月都相當凍，咁都幾困難嘅，我記得都。但係就最後我覺得好深刻啦。林善咧，你自己最深刻係邊一場咧？我諗又係好難唔劇透講嘅喎，就係同結局有關係喺教會嘅一個場口咯。因為拍攝上其實嗰個我哋拍嗰陣都差唔多最後一日㗎啦。咁因為嗰陣都傾過，就係覺得嗰個結局其實嗰個演員點樣處理，或者我哋鏡頭點處理，其實喺個製作安排上最好都係睇下之前我哋拍咗其他嘢係點，最後個結局擺喺後啲拍係會着數啲啦。咁我覺得拍嗰陣，因為本身都比較緊張啦，因為始終係一個重頭戲啦。咁同埋因為有一啲情況啦，即係係令到嗰啲鏡頭其實唔可以拍得太多次，即係同嗰個戲有關啦，費事劇透啦。咁我覺得從個感染力或者從嗰個製作嘅難度嚟講，我覺得嗰場戲都係我拍嗰陣會覺得最深刻嘅。咁呢兩場戲，我哋觀眾入去嘅時候咧，就要多啲留意啦。好啦，問多少少關於差唔多尾啦，咁我問多少少嗱，其實你哋喺呢套戲入邊，除咗頭先嗰兩場啦，入邊有冇啲特別嘅，譬如可能 setting 啊、燈光啊，或者可能一啲嘅道具，係你覺得放咗好多心思，而叫我哋啲觀眾入去特別要留意嘅咧？我講一樣唔係你啱啱講嘅你先，我想大家特別留意好，波多野結界嘅音樂。因嗯為我首先我哋即係好榮幸邀請到佢啦，咁然後覺得佢俾嘅音樂係提升部戲好多，
即係尤其是有一啲係模仿古典樂嘅一啲音樂啦，又或者係一啲好緊要嘅場合，佢俾咗啲我係估唔到嘅音樂出嚟。咁同埋佢都貢獻咗我哋嘅片尾曲，就係由阿 RubberBand 嘅6號去主唱嘅一首片尾曲。咁大家到時聽嘅時候就因為佢會 roll credit 啊，咁大家可以聽埋先至走，咁啊嗰個體驗就會好好啦。咁有冇啲咩場口我哋特別要留意添㗎？我諗攝影成套每一成套場都要戲都要留意。留意，係。OK，好啦，咁啊，今日啊差唔多到尾聲啦。咁啊，我想問下啦，嗱，就其實每個觀眾入去都會有唔同嘅感覺啦。但係你哋咧，其實你哋嘅初心呢套戲有冇咩特別嘅主旨想啲觀眾 get 到嘅咧？最初其實就好簡單嘅，就好想講寬恕嘅難度啦。即係我諗，尤其是而家寬恕係一個幾唔流行嘅 topic 嚟嘅。我哋中意睇戲都中意睇復仇，咁啊，嗯。但係我哋呢個故事係行一個相反方向，我要講寬恕。仲要係一個原諒一個唔應該原諒嘅人添。咁所以我諗我自己寫嘅過程拍完到而家上映，我自己都對寬恕多咗一種體會，就係真係如果你不能夠寬恕某啲嘢，你唔好強迫自己，但係你都要諗辦法去同自己和解。林善咧？我希望即係未睇嘅觀眾啦，可以抱持開放啲嘅態度去睇啦。即係因為我可能會有啲人會見到，即係非教徒嘅觀眾可能見到呢個講牧師嘅、講教會嘅，可能就已經冇提出，即係覺得冇興趣啦，或者即係我唔係呢一個宗教嘅就關我事。係啦，唔關我事嘅。咁或者可能有啲教徒嘅觀眾咧，又反而會覺得，佢呢個戲唔係福音電影嚟嘅喎，佢唔係即係都唔係講緊福音嘅信息嘅，又可能會卻步。咁我哋其實拍呢個戲或者籌備緊嘅時候，其實都有一個嘅取向啦，個 approach 啦，都係希望其實佢係面向唔係只係一種嘅觀眾啦，即係唔係淨係俾基督徒嘅朋友睇，亦都係面對緊係即係冇返教會或者係非教徒嘅朋友。咁我覺得呢一個大家可以知道呢一個其實係一個講人性掙扎或者一個可能人性上面嘅矛盾嘅一個故事。其實嗰個宗教呢一個 setting 可能其實係一個包裝或者一個切入點去講呢樣嘢。佢唔只係關於宗教，亦都係關於我哋點樣去面對我哋平時嘅生活或者個世界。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去睇嘅時候都可以抱持一個開放啲嘅心去睇。嗯。咁我哋好期待啦！咁啊，好快我哋澳洲好多個城市都會一齊上映嘅。咁啊，希望到時大家記住買飛入場去撐呢套《不赦之罪》。咁我就睇咗少少，咁我就覺得哇，好緊湊個劇情已經係。咁好啦，咁不如兩位導演再呼籲下我哋澳洲嘅觀眾同聽眾，叫你入場支持呢套電影啦！好啊，咁啊，首先多謝澳洲呢邊會發行我哋呢套電影啦。咁希望華人或者澳洲人大家喺澳洲見到就多多宣傳，多多支持，係啦，希望戲院見。咁係咯，都係好開心，因為其實最初都冇諗過呢部電影喺香港以外都有機會去放映啦，或者喺戲院嗰度同大家見面啦。咁我諗呢個機會都係好唔容易嘅。咁所以我諗希望大家如果真係對呢部戲有興趣或者都有好奇嘅話，都希望你哋會入戲院去支持或者去多啲討論，令到更加多未睇過呢部戲或者只係聽過個片名又唔係好知係咩嚟嘅朋友，可以多啲介紹俾佢哋，咁等佢哋更加多人知道我哋呢部戲去入場支持。嗯，咁好啦，咁今日多謝晒兩位啦，咁啊多謝晒譚善陽導演同埋林善導演啦，咁啊我哋喺澳洲就會欣賞到你套戲啦，咁亦都希望你哋好快再有第二套嘅作品出現，咁我哋再繼續欣賞你哋嘅作品啦。咁今晚多謝晒大家啦，好啦，拜拜。多謝多謝，拜拜。點解佢會喺度㗎？
呢度教會嚟嘅，人人都嚟得。我問你點解佢會喺度啊？你得問耶穌，我嘅弟兄得罪我寬恕佢7次可以嗎？耶穌回答佢話：唔係7次，係70個7次。你犯咗咩事去坐監啊？我是在罪孽裏生的，我是在罪孽裏生的，從我母親懷胎的時候就有了罪。呢個可能係神嘅意思。你咪黐線㗎！佢強姦咗我哋個女啊！你咪想我死先去原諒我啊？我係想你死，但係唔係就咁死。